主場作客嘅時間啊！有嘢食，有嘢食。嗱，今日咧我哋繼續咧就係用榮華臘腸嚟煮餸喎，真係好香啊嚇！嗱，呢個餸菜咧真係食到我哋好風騷嘅，就係臘腸、臘鴨、糊仔煲，食到我哋好風騷。點解咧？其實咧尹師傅話今日呢啲嘅食材啊應該結婚㗎。哇！咁前面咁溫馨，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咧嗱，我哋用咩咧？就用臘腸一孖已經切咗段嘅啦嚇，我哋應該係咁樣嚟切斷㗎嚇，冇錯啦，已經過咗呢個暖水期嘅啦嚇。同埋咧就呢一個嘅臘鴨髀咧就一隻啦。哇嚇，斬得好靚喎！使唔使又係用啲暖水又過一過佢咁樣樣，好似所有嘅臘腸咁樣，暖水洗佢，去咗啲雜質有味。係咁啊，最好啦嚇！仲有咧就糊仔咧，就600個 gram， 即係等於1斤啦。仲有當然唔可以少嘅就係我哋嘅廚房三寶啦嚇，就係蒜啦、薑啦同埋葱喎。肥，反而稍微有啲油嘅脂肪嘅油咧，少少嘅啫，都要得收。係啦，收兩種物質嘅好嘅嘢，就啱夾啦，配合啦，係咪？肉嘅香味、酒嘅香味，非常之好。真係呢個芋頭本身嘅香味，物質嘅香味，即係佢哋慢慢配搭一齊咧，呢個叫相爭得益，互相吸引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係又可以食到我哋至愛啊嚇，就食到呢個嘅臘腸啦，亦都係家秀嘅招牌腸嚟嘅喎。好香。係啊。嗱，種種嘅菜式係切飯同，燜煮要求比較一碌碌，保持原味。今日我哋用煲嚟上啦，咁啊首先咧就將呢啲嘅臘腸咧係擠入去呢個煲嗰度先啊嚇。仲有我嘅臘鴨髀。最好咧又嗰啲瘦食臘鴨髀，輕輕炒佢。係啊。點解咧？我哋將佢烘香佢而不燉，係另外一種香味嘅揮發。仲有將佢嗰啲少少嘅油脂走翻出嚟。